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阿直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啊，見到我，梗係教大家整嘢食啦。咁其實最近疫情咁嚴重啦，我相信大家都好注重健康嘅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？其實而家喺街呢，好多新開嘅鋪頭呢，佢哋都會賣一啲健康飲品，就係堅果奶。咁呢係用堅果打成嘅一啲，譬如加果汁啊去做成嘅一啲飲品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哋而家可以喺屋企呢，好簡單都可以做到呢一類型嘅飲品嘅。咁所以今日呢，就希望喺呢度教下大家點樣可以喺屋企整到一啲堅果奶啦。咁我哋首先睇下有咩材料先。咁我哋今日有杏仁。咁其實咧，除咗杏仁之外咧，你用其他唔同類型嘅堅果都可以嘅喎，例如合桃啊，或者係夏威夷果仁啊、腰果啊、開心果呢一啲果仁都可以嘅。咁但係整之前咧，我哋要將佢浸水8個鐘，因為咧浸咗水之後咧，其實佢會有少少發芽。咁發芽嘅時候咧，就係佢一個酵素最多嘅時候。咁其實呢啲酵素咧對我哋身體係好嘅，咁同埋會個營養會係最高咯喺呢個時候。咁我哋用嚟做奶咧就最可以吸收到佢嘅營養價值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會有一個椰棗。咁椰棗其實咧，我哋希望係俾到個奶有一個天然嘅甜味嘅。因為如果落糖咧，好多人會話啊，我唔中意食咁多糖啊，或者冇益啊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用椰棗去代替糖，去增加一個天然嘅甜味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就只需要水，一杯水就已經夠噶啦。好，咁做法咧亦都好簡單嘅。咁我哋今日咧會用一個破壁養生機去做呢個杏仁奶啦。好，咁首先咧我哋就將杏仁放落去啦。跟住頭先講過啦，我哋會有椰棗啦。咁平時買翻嚟嗰啲椰棗咧，裏面有核嘅，咁啊大家記得切開攞咗個核出嚟先。咁跟住最後就加水啦。咁通常咧呢啲壺咧，佢會有一個標示，就係你嗰個水量可以去到幾多嘅。好，咁我哋加晒所有材料落去之後咧，就冚蓋啦。冚好蓋之後咧，我哋就按打果汁嗰個好，咁咧大約係1分鐘到啦。咁其實佢已經打好噶啦。咁啊倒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其實你見到咧，佢已經打碎咗啲杏仁啦，變咗一個好似牛奶咁樣噶啦。咁其實杏仁咧都有好多營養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可以直接就咁飲都 OK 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其實佢就好似一杯鮮奶咁樣。好，咁打完之後，等我都試下味先。其實咧，佢有少少似飲牛奶咁，有微微嘅甜味嘅。咁營養好豐富啦，同埋個做法都好簡單。咁希望大家翻去都可以試下啦。